各位老友，我係越煮越好，大家好。呢幾日早晚天氣都開始轉涼啦，身邊好多朋友成日都有咳嗽、咳咳聲，喉嚨應該係好唔舒服，好乾好渴，咁就要煲翻一啲止咳化痰嘅飲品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煲龍脷葉、魚腥草同埋羅漢果，咁簡單嘅配搭就可以令到喉嚨舒服好多噶啦。龍脷葉幾多錢兩㗎呢度8蚊一兩。8蚊一兩，買一兩龍脷葉啊！呢個係咪冇搞錯啊？啊幾叻！有嘅。冇啦，淨係買龍脷葉先。OK， 煲水啫。OK 啊，止咳化痰，係。潤肺8蚊，係唔該晒。10蚊啦，我夠啊。哦，好好好，10蚊。因為冇2蚊找啊，㗎。知道10蚊10蚊。好。OK 啊，唔該晒。好，唔該啊 ，thank you。肥仔，哇，魚腥草今日幾靚喎？咩好啊？魚腥草？消炎化痰止咳對喉嚨好。啊，好喎，16蚊啊，好靚，好，俾10蚊，唉，俾夠1斤嚟啊！唉，我喉嚨有痰啊，唔該晒。哇，呢啲今日呢啲靚喎，買1斤啊要。我煲龍脷葉。青欖吉餅，我唔係啊，我今日唔煲呢啲啦，我有啦，煲過啦，青欖吉餅。係嘛？得唔得啊？ OK，掉個羅漢果落去搞掂啦。1斤1斤喎。好啊，買1斤啦。好啊。係16蚊咋 ？OK，唔該，肥仔。喂。欣姐買羅漢果。好，攞啲靚啲嘅。我俾一個我啊，我要嚟煲魚腥草、龍脷葉啊！哇，呢個咁近嘅呢個靚 OK。OK。係正，我中意如果煲飲我就煲呢啲黑色嘅，如果煲湯咧我就煲金。金嘅。啊，呢個好啊，呢個變咗乜嘢糖都唔使落。好，唔該啊，珍姐，俾一個我啊。好，唔該晒。我係越煮越好，大家好。嗱，片頭都見到我去買咗呢3樣嘢啦。魚腥草16蚊1斤，唉，同阿肥仔問佢魚腥草有咩好處啊？消炎咯，止咳咯，化痰啦。其實都係啲街坊教佢啊，因為後生仔嚟啊嘛。另外就買咗呢個龍脷葉，嗱8蚊1兩，咁又係啦。咁佢話阿姐姐話，喂，買夠10蚊啦，因為呢啲又係好止咳化痰嘅。咁我就買咗個羅漢果喎，8蚊雞嘅都，因為呢個係大嘅，幾大果喂，幾大果。呢隻羅漢果咧要嚟煲飲品咧就甜啲咯，變咗就唔使落呢個蜜棗啊糖啦，咁一樣佢有止咳化痰嘅功效喎羅漢果。嗱，其實咧魚腥草咧我拍過好多片啊，喺而家呢啲早晚轉涼嘅天氣咧，即係由熱啊轉凍嘅天氣啦嚇，咁就要煲翻啲飲品嘅。咁當然湯水都要煲啦，但係飲品真係唔少得，因為你都知道啦，屋企人成日出去翻工翻學嘅，冇嘢飲。如果再飲汽水就搞唔掂啊，咁飲多啲呢啲啦。魚腥草其實我拍過青欖吉餅呢啲，哇犀利啊，斷尾嘅良方嚟㗎。如果真係好嚴重嘅咧，可以煲嗰個嘅嚇，青欖吉餅嘅。咁甚至乎咧好簡單嘅消炎嘅飲品咧，就可以煲蘋果嘅喎。魚腥草煲蘋果，我以前成日都煲嘅。咁點解我今日要煲埋龍脷葉嘅咧？因為龍脷葉咧佢有清肺化痰啊、潤肺止咳、生津潤喉，同埋有通便嘅功效嘅。對於一啲肺燥啊、咳嗽痰多、喉嚨痛，有時啲失聲啊、喉乾，如果有少少便秘，甚至乎有支氣管炎嘅人咧，就非常之有幫助㗎嚇。你唔好睇少咗龍脷葉啊！講翻啊，好多人都唔知道魚腥草有咩好啊。其實佢個功效有好多好多嘅，咁其中包括咧佢有抗菌嘅作用啦，咁另外有利尿嘅作用啦，有強化免疫力嘅功效嘅喎，咁又可以止咳平睡啦。最重要咧，佢係可以消炎啊、抗炎啊，同埋有少少鎮痛嘅幫助㗎。知唔知啊？魚腥草非常之好啊，我成日都煲嘅。咁羅漢果咧，咁大家都應該知啦，就咁沖羅漢果水煲個羅漢果茶都得嘅，好簡單啊！因為有羅漢果咧，你唔使再落片糖啊、蜜棗啦嚇，夠晒甜啦。咁佢可以咧就清熱涼血、生津止咳、滑腸排毒、潤膚益顏嘅嚇，有清熱潤肺化痰呢啲咁嘅功效嘅，3樣加埋好簡單啊！16蚊、10蚊、8蚊、26
30零蚊就可以煲好多，成日飲噶啦。好簡單，馬上做俾大家睇。嗱，龍脷葉8蚊兩，咁我買咗10蚊啦。但係你知唔知道啊？龍脷葉好多度地方咧都有啲一笪笪黑色嘅。嗱，呢度已經唔係好污糟嘅，有啲好污糟嘅。點解咧？因為佢喺樹度摘翻嚟，或者地下執翻嚟嘅啫，所以都係8蚊兩。喂，呢度10蚊先有咁多啊！雖然佢功效就梗係冇得頂啦，但係真係要洗翻乾淨。首先要浸一浸佢嘅，因為唔浸你點樣都洗唔甩佢啲漬嘅。呢個叫乾淨噶啦。有啲好鬼污糟噶，我曾經買過，哇乜咁多泥噶，知唔知啊？首先要浸一浸佢先噶嚇，要浸軟咗嗰啲污糟漬，你先可以慢慢逐塊咁樣清潔下佢噶。好啦，另外魚腥草，嗱魚腥草咧佢有消炎嘅作用嘅。有啲朋友話喂，最嬲尾嗰10分鐘幾分鐘先好擺落去煲嘅，咁其實係嘅，但係唔緊要嘅，因為我哋今次煲涼水咧，其實就唔係煲好耐嘅。唔係煲瘦肉湯嘛，唔係煲豆啊嘛，所以咧煲9個字到，半個鐘頭9個字就得噶啦。所以咧你一齊落去煲啦，都係要沖一沖水洗一洗佢噶嚇。嗱咁浸一浸佢，係啦，啊拎開呢個借個位嚟先，係呢個要有排浸 ，OK， 係啦，養佢係啦。咁佢有啲鬚咧成日新鮮嘅喎，有啲乾爭嗰啲咧，嗰啲你就唔好買啦嚇。呢個 OK 啦，勉強啦嚇。咁而家呢啲魚腥草都係好普遍嘅，你知唔知道啊？嗱，我今次買1斤，其實我通常都係買半斤嘅啫。不過今次咧，我諗住有個羅漢果喺度啊，因為羅漢果咧，呢啲色嘅羅漢果，即係唔係金羅漢果咧，比較甜，所以煲涼水要用呢啲啦嚇。OK 啦，我又有好多片嘅嚇，咁啊洗佢。好啦，咁啊轉頭就洗啲龍脷葉就煲得啦。呢啲龍脷葉浸咗一陣咧，咁佢嗰啲面頭嗰啲漬咧就軟化啦。嗱，我哋要咁樣嘅，嗱，我哋要揾塊百潔布或者揾塊布啦，咁捽佢嘅。因為點解咧？佢真係藏漬㗎，你要知道啊。嗱，呢啲唔緊要嘅，抹一抹佢，係啦，咁樣洗佢，一陣間沖一沖水就得啦。嗱，塊都咁樣捽佢，因為睇唔到嘅，因為好多時啲朋友都睬你啦，邊有咁樣做法㗎？咁就搞唔掂啊！但係有啲真係好污糟嘅，咁樣就比較乾淨啲，即係要話俾大家聽啦。唔做呢個動作得㗎，即係要話俾大家聽，唔做都得，不過就係飲落自己屋企人度，咪做下咯，做多啲咯。嗱，咁樣嘅，嗱，你知道啦。如果你話喂要甜啲嘅，咁你又落蘋果啦，就唔好落蜜棗啦，個味唔同嘅，即係要話俾大家聽話。哇，一個羅漢果夠唔夠味？其實呢啲咁大個夠晒味㗎啦。好啦，嗱，擦乾淨咗之後咧，就再沖一沖乾淨佢啦嚇。小心啲，係啦，咁再沖一沖乾淨，咁啊包乾淨。OK 啊，夠㗎啦，1兩嚇 ，OK 啊。嗱，呢個份量你隨得你啊。OK， 好，攞過嚟煲啊，攞過嚟。嗱，我哋乜嘢都掉晒落去啦。嗱，1兩嘅龍脷葉啊，10蚊1兩多少少啦，唔緊要啦，就掉落去啦。嗱，羅漢果買個大啲嘅、深色啲嘅就甜啲嘅嚇，即係已經代替咗糖分㗎啦。剝佢，咁就咁掉落去得啦嚇，洗乾淨就得啦，好簡單。嗱，魚腥草我今次落多啲，1斤，而家落啦，唔使話等到佢咩最尾3個字落啊，唔使啊，而家咁落去啦。嗱，我咧今次都唔煲咁多啦，煲大約水咧就5公升到啦。嗱，煲呢啲千祈唔好煲咁耐啊，即係唔需要㗎，因為呢個屬於涼水，好多時啲朋友都搞錯啦，煲佢2個鐘啦，咁啊唔掂啊，因為咧落涼水就變老火，個作用啱啱相反嘅。嗱，煲9個字就已經全部足夠啦，只不過煲滾咗之後咧就唔好打開蓋焗佢。如果你有能力焗佢1晚咧，啲味更加出，但係起碼都焗2個鐘嘅。好啦，而家首先用大火，係啦，就煲滾先嚇。嗱，大火煲滾先，大火煲滾起啦嚇。嗱，而家咁樣煲滾咗，哇，已經好香啦。咁啊，閂翻個蓋，跟住嗱收翻一個呢個中細火，係啦，呢個咁樣煲佢9個字就得㗎啦嚇。嗱，煲完9個字，熄火啊，記住冚蓋，唔好打開蓋。如果可以嘅咧，焗佢1晚，嗰種味道、嗰種顏色咧就完全唔同啦。但係如果真係焗唔到1晚，趕住飲嘅幾個鐘頭係需要㗎。如果唔係嗰陣味咧冇咁濃烈嘅。咁啊嗱，等佢煲完9個字我就熄火啦。晏少少就同大家飲呢個龍脷葉魚腥草羅漢果啦嚇。清肺化痰潤喉止咳，龍脷葉魚腥草羅漢果。
已經煲咗9個字啦。我焗咗5個鐘嘅啫，啊！如果焗耐啲就更好噶。你睇啲顏色幾靚，哇！喂，好濃烈啦。嗱，呢個羅漢果夠晒甜噶啦，所以唔使再落嗰啲片糖啊、蜜棗嗰啲噶啦，因為太甜都唔係好嘅。嗱，而家我首先咧就將佢倒落個養生壺度先啦，喂，好簡單。嗱，小心啲。倒落呢個壺度有咩好處嘅咧？嗱，而家攤凍咗，需要飲熱飲嘅時候，你即刻用養生壺翻熱咪得咯。咁嗱，我啲小朋友有幾聲咳嘅，要攞啲熱嘅翻公司嘅，就倒落個暖壺度。一翻工拿起手就攞一支就走啦，大佬啊，趕時間，咁又翻公司慢慢飲啦。甚至乎咧，我有時咧，佢哋翻嚟飲凍嗰啲咧，我已經雪定幾支噶啦。嗱，呢啲就可以擺落雪櫃啦。嗱，一支大，整多啲細噶啦。有時佢哋唔想飲咁多係嘛啦，呢個好好飲。好啦，咁啊擺定喺度啦。等我倒翻多少少出嚟。倒隻杯而家飲少少先。好啦，嗱，而家就即時可以飲啦。再倒啲。嗱，你唔好以為好多啊，我而家煲只不過係煲5公升水。喂，差唔多噶啦，你睇下喂，所以我煲親都多少少。你睇下嗱，喂，呢啲魚腥草、龍脷葉幾企理，哇，一個羅漢果，喂，就係咁樣啦。嗱，呢啲咁嘅天氣轉嘅季節嘅時候咧，記得要煲下呢啲龍脷葉啊嚇。嗱，喉乾喉涸就最好噶啦，好簡單。等我飲啖先啊。我講咗咁多嘢，睇我理解下先。喂，嗰種味完全唔同啊！你唔好以為淨係羅漢果嗰陣甜味啊，因為我落咗成斤嘅呢個魚腥草咧，佢有啲薄荷殺菌嘅感覺㗎。再加上佢龍脷葉咧，佢有好獨特嘅功效啦，大家都知道啦。所以咧呢個飲係好飲嘅，佢唔係十分甜㗎嚇，因為一煲5公升水，但係好潤嘅。希望大家都有機會試下我今次同大家分享嘅龍脷葉魚腥草羅漢果啦嚇，好簡單嘅咋，記得煲多啲啦嚇。多謝晒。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多謝大家訂閱，越煮越好。各位老友，我係越煮越好，大家好。蔬菜生果基本上日日都要食噶啦，菜心啊、生菜、西蘭花，有時真係食到厭啊。其實節瓜都屬於好好食嘅瓜菜類，今日就同大家分享最簡單嘅煮節瓜。而家我哋一齊去買節瓜咯。哇，15蚊2斤啊，咩都有喎。喂，同價就任搭。買節瓜翻去煮節瓜。